我好記得嗰陣時，即係溝撚咗條女，跟住就同老婆離婚啦。咁跟住就條女就唔撚要我啦，佢覺得屌玩下啫，點會咁認真㗎咁樣？咁我都好傷心啦，咪成日誒懟嘢啊、飲酒啊咁樣，真係好撚誇張㗎！我翻工，我試過最撚咗撞爛報警板嘅開工，你諗下，一句對白都講唔到得。咁你真係後尾真係撞到鄭則仕，佢走廊度，因為你知佢幾撚肥啦嘛，行過梗撞到佢㗎，真係嗰日撞到啊！鄭則仕，我真係撞到佢。佢話你做乜撚嘢啫？我留意咗你好撚耐，啲氣唔差㗎，點解你咁撚樣佢？我點撚樣啊？你點撚樣？你睇下你似乜撚嘢嚇？成日嗨撚咗咁翻工啊！屌你有冇尊重我個行業㗎咁樣？我冇喎。你知唔知人生係乜撚嘢？我唔知，佢話我都唔知啊！咁點啊？你都要揾㗎嘛？你可以揾一樣理想啊！我有乜撚嘢理想啊？你唔係淨係可以做戲㗎，你可以做老細㗎嘛？你可以開戲㗎嘛？你可以做監製啊！你可以做導演㗎！你可以立志自己開一部戲，叫人去拍，請人翻嚟做，得唔得啊？因為佢有冇屌醒咗我咧？我就冇醒到。但係我開始有一個種子種咗喺度，每一樣嘢你都會去諗點樣可以做好佢。有一種子咧種咗落去咧，每一日做嘅每一樣嘢都同你嗰個目標咧係有啲關係。